再聲鑼鼓響叮當，請到齊天大聖嗰個馬騮王，西天請埋嗰個唐三藏啊，同埋去打13仗，我揸住3匹即係齊標漢咧，我唔知點擺咧，我就發晒狂三聲法語起花花，請到13太子嗰個李哪吒，佢做嘢失魂兼哪吒咧，說家學識佢話咬茶瓜咧，冇錢鬥泥真係鬼都怕咧，有錢大把人爭咧，得叫阿爸咧。天亮亮地亮亮，今朝走去九龍城開工，揾埋個徒弟聲，佢學人拍拖上咗老襯亭，我唔上山揾阿聲，肥雞燒肉自己一樣呢。台上剩翻元寶蠟燭鬼五馬六幾個潮州金，夠黃又夠熟，陪殺唔好爭。仲有大哥算叔包得1號買2件咧，揾啲牛油搽上面，賣到7號嚟搏亂。哎呀，最怕掉沙布，講來周身遠，搞到周時唔得掂，衝硬南磨嚟搞掂，騙，哎呀，燒肉香計少見，快啲埋進孖蒸添，今晚撐眼嚟就粒粒亂。走人。